大家好，我係阿傑，歡迎嚟到萬象之情。我哋好多朋友可能都收過佢哋嘅短信，話恭喜你哋手機號碼中咗我哋公司嘅一等獎，獎品係一部最新款嘅手機。請你哋下邊個連結填你嘅地址，又或者話你哋銀行賬戶積分就快過期，請即刻嚟連結兌換現金。而家我哋好多人都醒目咗，一啲就知係呃人咗，我哋直接就刪咗嘅。但係阿傑今日要同你講，騙徒都進步緊，佢哋都學緊新技術。你刪咗嗰啲其實都係個老土嘅騙術啫。而家最新嘅高科技詐騙，佢哋裝得好隱蔽、好逼真，搞到我哋防不勝防。可能我哋只係出面插個電或者掃個碼，辛辛苦苦儲咗一世嘅錢，都有機會喺唔覺意之下俾人轉走晒。今日阿傑就會用最簡單嘅大白話拆解晒呢啲最新嘅高科技騙局，話你知佢哋點樣呃人，同埋我哋又可以點樣保護好自己嘅錢包。如果你都關心自己同屋企人嘅財產安全，想知點樣對付呢啲新型騙術，記住幫阿傑長按 like， 順便訂閱一下。你都可以喺留言區打個安全，俾阿傑知你睇過。好啦，我哋而家講第一個，而且都係而家最恐怖嗰個，就係估下我係邊個嘅升級版。以前我哋都接過佢嘅電話，對面一開口就話：哎呀，你連我把聲都聽唔出嚟咩？你一估就話你係西王啊，咁即刻就話係啊，我就係西王，跟住就開始編故事，話自己出事要借錢。呢種嘅騙術而家唔掂啦，因為把聲唔啱。但係如果阿傑同你講，而家嘅騙徒打咗啲電話，嗰把聲同你個仔、你個女或者你最好嘅朋友一模一樣呢。我先講個真實例子啦。我有個朋友嘅叔叔呢，就叫顧老張啦。老張前2個月收到咗好兄弟老李打咗嘅電話，嗰把聲真係老李，冇得假。老李話佢去咗外地旅行，銀包俾人偷錢，而家困咗喺酒店，冇錢俾房錢，急到不得了，叫老張快咗轉5000蚊過去應急。翻嚟就話老張一聽到係好兄弟把聲，而且係急，佢都冇嘅，就準備去銀行轉錢。好彩嘅，老婆睇住嘅，話你不如打去老李嘅手機號碼試下先。老張就用喺手機入邊存咗嘅號碼打咗個電話俾老李，結果你估下點？老李好好咁喺屋企嚟緊電視，老張當時成身冷汗，喺電話入邊嗰把聲究竟係咩回事呢？呢個就係阿傑要講嘅人工智能換聲技術啦。依家嘅騙徒根本唔需要你嘅聲音，佢只要揾到你個仔、你個女或者你朋友喺網上發過嘅影片，或者家族群入邊發過嘅語音信息啦，就算得幾十秒咁短，佢都可以用電腦將呢把聲複製出嚟。之後呢，騙徒就可以用你親人嘅聲音講任何嘢想講嘅嘢，話佢俾人綁架咗，話佢出咗車禍，話佢做生意要周轉，仲專登喺你一個人喺屋企嘅時候打俾你，唔俾你有時間嚟清楚。咁我哋點樣對付呢啲高科技呢？阿傑教你2個笨方法，但係特別有用。第一個方法就叫掛線再打返。你記住，無論對面係邊個，無論把聲幾似，無論佢講到幾撚緊急，只要一講到錢，你咩都唔好講，就講一句我手機嘅信號，我即刻打返俾你，然後即刻掛線。掛線之後，你唔好打返啲啱啱打過嚟嗰個號碼，你要睇你自己手機通訊錄入邊揾返你存咗你個仔或者你朋友嘅舊號碼。你打過去，如果佢真係出事，佢一定會接你呢個電話啦。如果冇乜出事，佢啱啱嗰個電話100%就係騙徒。騙徒可以複製聲音，但係佢睇唔到你打電話。第2個方法就係問個傻問題。你而家可以同你屋企人傾掂一個暗號，呢個暗號唔好用啲咩天王蓋地虎嗰啲，最好就係一個傻問題，一個淨係你哋屋企人先知答案，而且你答案好奇怪嘅問題。例如你同你個仔約定好，以後一打電話你就問佢：我哋屋企嗰隻黑貓最近點啊？但係其實你喺屋企根本冇養過貓，你個仔一聽就知係你，佢就會答你：媽，我喺屋企邊有貓啊？你睇下，如果有個騙徒用你個仔嘅聲音打電話俾你，你問咗我哋屋企嗰隻黑貓點啊？佢會點答你？咁一定會呆嘅，可能會亂咁講句幾好啊，食得冇得。咁你一聽就知佢係假噶啦。呢2個方法你記得未啊？掛線再打返，問個傻問題。講完聲音啦，我哋講第2樣藏喺二維碼入邊嘅陷阱。依家我哋出街掃二維碼真係好方便，點菜要掃碼，俾錢要掃碼，就連喺街邊踩單車都要掃碼。但就係呢個掃一掃，依家都變咗騙徒嘅新工具。我再講多個例子㗎，前排有好多人喺自己嘅車上面發現貼咗張罰單，嗰張罰單做得好真，好有模有樣，最後面仲印住個二維碼，話你違規泊車，請你睇24個鐘頭內掃碼交罰款100蚊，否則就要加賠。好多人一見到100蚊都唔多，快啲搞掂佢啦，就喺部手機一掃。掃完之後彈出咗一個頁面，叫你輸入你哋銀行卡號、密碼，仲有手機驗證碼。如果你真係輸咗落去，咁你卡入邊嘅錢就唔止100蚊咁簡單，可能全部都俾人轉走。呢個就係假二維碼騙局。你要記住阿傑講嗰句說話，二維碼本身唔係錢嘅，只係扇門。騙徒將呢扇門貼咗喺你架車上邊，你一掃佢就請你入咗地嗰間黑房。呢間黑房可能係一個假網站，專門用嚟套取你哋銀行卡資料，又或者你一掃咩都冇發生，
但係其實一隻木馬病毒已經中咗入你部手機，佢會潛伏喺你手機入邊，偷咗你嘅短信，偷咗你嘅密碼。等你下次打開銀行 app 嗰陣，佢就會將你嘅錢轉走。咁我哋應該點樣防範呢？阿傑建議你，第一，喺路不明嘅二維碼堅決唔好掃，特別係貼喺車上邊、電線桿上邊、共享單車上邊嗰啲，你都要加倍小心。第二，凡係掃完碼之後要你輸入銀行卡號同密碼嘅9成9都係騙子。正規付款係會直接跳去你熟悉嘅微信或者支付寶自動扣款，根本唔使你再手動輸入密碼。第三，如果你真係收到罰單，你就自己打開嗰個交管12123官方 app， 自己登入入去睇官方渠道查一查。如果真係有違章，你就喺官方 app 入邊處理，咁樣先至最安全。講完數碼，我哋講第三樣嘢，公共場合嘅充電口。依家部手機鋰電，俾啲錢仲驚。好多人喺外邊，譬如火車站啊、機場或者一啲商場裏邊睇到有嗰種公共充電口，就係一根線或者一個 USB 嘅插口，就趕緊將手機插上去。阿傑要俾你提個醒，呢個動作非常之危險。你記住一個比喻，公共嘅 USB 充電口咧就好似係公共嘅牙刷，你會用人哋用過嘅牙刷咩？肯定唔會。咁呢個充電口你都唔可以亂咁用，點解呢？因為你插落去佢唔淨止係電。你睇下我哋嘅充電線個頭有幾塊金屬片，有啲金屬片係負責充電，有啲就係負責傳輸數據。騙徒會將喺公共充電口改造成數據冊，你以為你只係喺度充電啦，其實佢喺度抄你哋嘅，你哋相、你哋聯絡人、你哋短信，甚至你哋銀行密碼。咁如果我哋出面部手機真係冇電點算好呢？阿傑教你3個最安全嘅方法。第一個方法就係帶自己嘅插頭，你會發現公共充電口有危險，帶2腳或者3腳嘅電源插座，即係我哋平時插咗燈、插電腦嗰啲牆上插座嗰啲就安全，因為佢淨係供電，唔會傳數據。所以你出門一定要帶埋你自己嗰個充電頭，即係嗰個方形嘅，再帶埋你自己條線。我哋用自己嘅插頭插牆上，呢個就叫自己搞掂，100%安全啦。第二個方法就係帶自己嘅糧草，即係我哋講嘅流動電源或者叫充電寶。你自己帶個充電寶幫自己部手機充電，咁就同個騙徒完全冇關係。第三個方法，如果你真係要用嗰啲公共 USB 插口，你就去買個細細件嘅嘢。呢樣嘢喺網上10幾蚊就有，叫做充電保護器或者叫數據阻斷器。咁個樣就好似一個細細個嘅 U 盤，你先插咗佢哋公共充電口度，之後再將你嘅數據線插落去喺度，咁就好似個保安咁，會將所有數據通道全部封死，只會留翻充電嗰條通道，咁你部手機就可以安全啲充電啦。第四樣，我哋講下我哋手機入邊嘅免費軟件。而家大家都中意用免費嘅新聞、免費聽歌、免費打機，甚至連免費手電筒都有。但係阿傑要同你講一個道理，天下嘅免費午餐，你以為係免費啦，其實你付出咗更貴啲嘢，就係你嘅私人。你睇翻下，你有冇下載過一個手電筒軟件嘅？你一開佢就彈個視窗問你，我可唔可以存取你嘅通訊錄？我可唔可以存取你嘅相簿？我可唔可以知道你嘅位置？你係咪佢都冇嘅就佢哋同意？咁你就中招啦。你睇下一個手電筒，只要可以開燈就得啦。佢要你嘅通訊錄嚟做咩？佢要你哋相簿嚟做咩？佢要咧，佢哋就係為佢哋去賣錢。佢會將你同你朋友嘅電話號碼打包賣俾廣告公司，甚至賣俾詐騙集團，所以你先會收到咁多騷擾電話。佢知道你嘅位置，就知你屋企喺邊，你喺邊度翻工，你幾時唔喺屋企。咁所以呢啲免費軟件其實係披住羊皮嘅狼。咁我哋可以點做呢？阿傑教你2招，幫你部手機佢個大掃除。第一招咧就係定期清理門戶。你而家即刻打開你部手機，睇下你裝咗幾多個軟件，問下自己呢個軟件我上個月有冇用過？呢個遊戲我係咪已經3個月咁開過？如果答案係冇，你就長按嘅，然後卸載刪除。呢啲你唔用嘅軟件留喺度就係一個隱患，佢哋可能佢哋睇唔到嘅後台偷偷咁運行，偷你嘅資料，仲偷你哋電。第二招就係要學識講，你去手機設定入邊揾應用管理或者權限管理，一個一個咁開藏嘅。你睇下地圖軟件要你嘅位置，呢個好合理，但係一本嘅書嘅軟件要你哋咪同通訊錄，咁就唔合理啦。你就要將呢個權限關留，學識拒絕咗。你係手機嘅主人，你有呢個權利。最後呢，阿傑仲要多啲嘴講多樣終極保險，就係2步驗證。咁呢個名聽落好複雜，其實好簡單，就係你登入你銀行、支付寶或者微信嗰陣，唔只要入密碼，仲要多一步輸入你手機收到嘅驗證碼。呢個功能叫雙重保險，你一定要開住嘅。點解呢？因為就算騙徒用盡方法知道咗你哋登入密碼，但係佢哋呢部手機佢收唔到嗰個驗證碼，佢哋都係得個離字，1毫子都離唔走。呢個設定係而家保護你荷包最有效、最實用嘅方法。好啦，我哋今日講咗4種最新嘅高科技騙局，有人工智能換聲音、假二維碼、公共充電口，仲有免費軟件。咁萬一阿傑意思係話，
萬一我哋真係唔小心中嘅招，錢已經俾人轉走嘅，咁我哋應該點做好？你千祈唔好驚，亦都唔好因為唔好意思就壓住屋企人，你要即刻喺黃金時間內做3件事。第一樣嘢就係要凍結資金啦，你要即刻打電話俾你銀行，就係將卡背面嗰個電話啦，話俾客服聽你俾人呃啲錢啦，要求緊急掛失同凍結戶口。你越快行動，錢可以追翻佢嘅機會就越大。第二樣嘢就係要報警求助，你打完銀行電話之後，即刻打110報警，將你俾人呃錢嘅經過、騙徒嘅賬號全部同警察講清楚。第三樣嘢就係要清理門戶，你部手機好大機會已經中咗毒，你唔好再用噶啦。你要諗去俾識佢嘅仔女或者佢去手機鋪做翻個出廠設定，將入邊所有病毒清晒之後，你要用一部乾淨嘅電腦，將你所有銀行密碼、支付密碼、微信密碼全部換過一次。阿傑知道今日講嘅內容有咁多，可能你一時之間記唔晒，但唔緊要，你只要記住阿傑俾你哋3句忠告。第一句，唔識嘅連結唔好嘅，唔識嘅二維碼唔好掃。第二句，唔識嘅電話唔好信，唔識嘅充電口唔好用。第三句，凡係講到錢、講到密碼嘅，都要多加留意，一定要掛線，自己再去官方渠道確認多次。科技不斷進步，我哋保護自己嘅智慧都要一齊進步。你學識咗呢啲方法，你就比90%嘅人都安全。好啦，我係阿傑，喺萬象之行陪你釐清萬象，更加要安全前行。如果你覺得今日嘅內容對你同你嘅屋企人有幫助，請你一定唔好忘咗點個讚，並且將佢分享俾你關心嘅人。你嘅一次分享就可能幫一個家庭守住佢哋一生嘅積蓄。我哋下期再見。